呢個犀利啦，半玻璃種，好多粒西瓜，又有綠。半玻璃種意思即係話呢，佢會透嘅，好多粒都係透嘅。嗱，你而家見到係嘛？打過去，同埋就算冇燈呢，佢個顏色都好明顯。所以睇下你要求啲咩咯，我成日都話你要已經透透地你就容易帶得靚啊，定係買沉實嘅顏色靠你自己帶靚，兩個都可以。功能上冇關係嘅，一個顏色就始終喺度，但係價錢上就會有分別。所以你真係睇下自己懶啊！我想一返嚟就靚，定係我要靠自己帶靚，係啦。咁呢一種就會已經見色啦，就明顯好多啦。再睇一次嗱，我哋咁樣打落去，係嘛？咁幾粒都係西瓜色嚟，呢度啦，幾粒都係西瓜色。咁樣打，但係個燈越近，佢個顏色就越豔咯。所以都係睇你自己喜歡啲乜嘢啦。所以佢有小半條都係西瓜嚟嘅，咁亦都有好靚嘅綠啦。咁呢條就爭啲先至10mm，你再想要大少少就等下啦，等一陣啦，或者問下我哋啦。好，拜拜。